小朋友。耶！係啦，用兩隻手指啱啦，你做得好好啊！跟住再用兩隻手指去撕佢。要撕咗一條紙出嚟喎，你試下撕一條。再試下搣多條出嚟。係啦，係啦，哇，好犀利啊！撕咗一條啦，可唔可以再撕多條啊？嚟啊，我哋試下打直嘅，我哋要打直嘅張紙。BB 啊，張紙要打直，如果係打橫咗，再試多次啊！呢度。你試下。耶！成功！成功，搞掂。好，做完，搞掂。